好，Hello 各位大家好啊！今日呢條片就想同大家跟進一下美股最新嗰個市況啦。尤其上個禮拜 Google 出咗業績啦，但係禮拜五嘅時候，我哋見到啲 AI 股票或者尤其係半導體 AI 硬件股又再係急跌啦。咁點樣解讀呢個 Google 嘅業績呢？到底然後嚟緊呢個禮拜超級財報週啦，一堆嘅 mega cap 股票，Amazon、Meta、Microsoft、Apple 嚟緊都會出業績啦嚇。咁點樣去部署咧？咁今條片就主要會講呢一樣嘢啦嚇，亦都會講下咁我點睇嚟緊嘅財報季有咩重點要留意？今個禮拜會有 FOMC 嘅議息會議點睇咧？會唔會加息咧？第三就係我嘅一啲焦點股票觀察名單啦。鍾意我分享嘅內容記得 CLS 啦，同埋就係呢條片分享嘅就係我個人嘅意見發表嚟嘅啫，唔係投資建議同埋邀約。好，咁首先咧我想成個市同大家簡單地拆解翻一下，就係譬如早前個市跌嘅時候，個邏輯係咩？好啦，去到啱啱嗰個禮拜，我哋見到有個反彈，背後一啲嘅邏輯係啲乜嘢先？搞清楚翻一啲背後嘅重點。早前跌市其實主要係一啲所謂嘅鬼故事啊，包括就係 token 價格戰啦，大家喺度鬥平減價，究竟之後 AI 賺唔賺到錢咧？回報係得唔得咧？Meta 算力過剩啦，將即係剩餘過剩嘅算力出租啦。雖然之後有好多嘅反駁，但係市場唔理啦，有呢啲鬼故事就成個算力 AI 算力相關嘅股票都沽咗先。同埋仲有中國嘅 Kimi 嗰個嘅AI 模型啦。即係又係好似 DeepSeek 咁樣講到低成本就打造到頂級模型嘅算力，諸如此類。咁一系列嘅鬼故事咧，其實就係推動到成個半導體股有一個嘅修正啦。半導體板塊跌咗超過20%啦。其實而呢一個修正咧，其實當中有好多係殺槓桿嘅。我哋譬如見到，尤其係記憶體股跌幅係嚴重啦。譬如升得好勁嘅 SNDK，其實佢係跌咗超過40%啦。殺槓桿又講到韓國嗰邊又係跌得好勁啦，7709，譬如 SK 海力士嘅2倍，我哋係見到其實係係跌得好誇張嘅。就算韓國股市本身個大盤咧，譬如我哋睇 EW 咧，都跌到有30%咁樣嘅跌幅。殺槓桿嘅時候，其實跌得好急，跌到咧有啲人，譬如佢主要就係睇到呢堆嘢咧，佢會覺得好似而家係入咗熊市啦咁樣。但係我哋見到當個價格一路係回調，譬如半導體板塊佢回咗大概係2成左右嘅時候咧，去到上個應該係上個禮拜，即係7月中嘅呢一日啦，呢一個禮拜五嘅時候，即係應該係我上條片上一條 YouTube 片分享嘅時候，咁就提到呢一個咧，其實有機會見咗一個階段性嘅低點咁樣有機會係一個階段性嘅底部。跟住就迎接咗一個反彈啦。即係喺呢個位置嘅時候，啲 buyers 啲買盤力量係湧咗入嚟，炒作咗一波反彈嘅。好啦，咁一波反彈之後，重點就係好啦，炒作或者啲買盤嘅力量入咗嚟之後，佢係可唔可以 keep 到咧？係真係會醖釀一個轉勢，定係佢炒作完一波之後就跌翻落去，甚至可能係跌更低咧？咁呢個就係我哋需要理解嘅重點啦。當然第一個要留意嘅就係嚟緊個 mega cap 其他嘅業績係點樣，呢個係一個關鍵。呢個亦都係 that's why 上個禮拜反彈咗幾日之後，上個禮拜五咧又跌翻落去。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其實今個禮拜都仲有好多不確定性嘅喎。你有好多嘅mega cap 嘅業績，跟住有 FOMC 議息會議，然後中東嗰度又未知點。但係而家我拍片禮拜一接近中午嘅時間就見到係有一個利好消息啦。但係上個禮拜五嘅時候有好多不明確嘅時候，就打咗落嚟啦，對咗落去啦個價格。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睇翻 Google 嗰個業績先算啦，我哋 focus 翻 Google 嘅業績先咧。其實 Google 業績係已經有一個正面嘅答案俾咗市場，呢個係好事嚟嘅啫。譬如市場關心嘅 AI 資本開支啦 ，CapEx 其實見到 Google 係繼續增加嘅，冇減慢到嘅跟住 Google Cloud 嗰個嘅業務收入增速係去到82%，呢個係有史以嚟最高嘅增速嚟㗎啦。即係自從
Google Cloud 即係開始過去呢幾年成熟之後咧，我哋即係冇見到咁快嘅增速嘅。咁啱啱見到82%，咁呢個背後係代表嗰個嘅需求非常之強啦，亦都收入嘅增速係大到比盈利係有增長，因為我哋又見到利潤率咧係擴展到34%。咁仲有一個好消息就係，喂，需求真係好勁啦！Google 自己都話佢靠自己嘅基礎建設嗰啲設施係追唔到呢個需求嘅，咁所以導致到一個算力外溢，就係佢要租嗰啲新雲嘅基礎建設，咁啊利好啲 New Cloud 嘅股票啦。咁呢啲都係好消息嚟㗎。只不過 Google 其實最主要就係佢自己嗰個自由現金流變咗負數，因為啲 AI CapEx 嘅開支啦。咁市場就好大反應，因為市場譬如有一批人好睇重呢個自由現金流去做一個估值嘅時候。咁 Google 就對咗落去，咁但係當然我哋知道係一個投資期，就算你話而家唔係即係而家 AI 啦，10年前2010幾年嗰陣嗰啲嘅雲計算嘅投資期，其實都會見到呢啲嘅跡象。咁但係其實即係再長遠啲嘅投資者會睇你抌咗錢之後5年後10年後嗰個嘅回報係點樣咧？即係呢個先係關鍵咯。咁短期就會有呢個 free cash flow 嘅影響，導致到 Google 就有一個被沽售咯。咁但係對於成個 AI 建設嗰個嘅板塊嚟講，其實係一個 positive 嘅。咁唔好話淨係 AI 建設硬件股啊，其實對於軟件股都係 positive 嘅，因為我哋當見到 Google Cloud 嗰個增速去到80幾% 嘅時候，其實會帶動到雲計算周邊相關嘅股票都係利好。譬如舉個例 Snow 啦，咁 Snow 咧其實佢嘅業務就係圍繞住雲計算嘅。咁其實譬如 Snow 佢係一個數據處理嘅平台，佢背後其實就係 Microsoft 嘅 Azure、Amazon 嘅 AWS、Google 嘅 Google Cloud 咁樣，咁即係佢係背靠住呢啲嘅平台去 draw 翻啲數據出嚟做數據分析。佢有 Cortex AI 呢個 platform，然後數據分析完又為俾 AI 做訓練，幫到啲企業去用 AI 咁樣。咁所以雲計算嗰個嘅增速對於 Snow 呢一類嘅雲計算軟件股嚟講咧係正面嘅。咁所以其實喺 Google 嘅業績嚟講咧，對於啲 AI 硬件或者係啲 AI 軟件股咧，其實 overall 都係一個 positive 嘅表現咯嚇。咁重點係啦，重點就係嚟緊Megacap 業績點啦。咁呢個陣間會講下我嘅睇法。但係其實喺禮拜五個市下跌嚇，不論係納指下跌定係半導體 ETF 下跌嘅時候咧，我都見到一啲好嘅跡象。好嘅跡象就係當呢啲下跌又出翻嚟嘅時候咧，開始有一堆有質素嘅強勢股，咁當中係包括 AI 硬件或者 AI 軟件嘅股票咧，係唔跟個市跌嘅，係有靚嘅 set up 嘅。咁 Mega Cap Apple 啦，咁但係 Apple 係比較中間啲嘅位置，有人覺得佢都仲係有增長潛力，但係有人覺得佢係好大隻嘅防守股。咁但係 anyway 佢係有 set up，咁但係就算唔睇 Apple 咧，Nvidia、Dell、HPE、NTAP，即係我列呢一啲嘅有硬件股有軟件股咧，你會見到禮拜五半導體跌好勁，4.4%，納指跌超1%嘅時候咧，呢啲股票係不受影響。甚至係逆市升，譬如 NTAP Dell 係冇乜跌過Fast 又係逆市升Cisco 逆市升Snow 又係逆市升少少。咁呢啲係好嘅跡象嚟嘅。通常咧即係領導股嘅所謂領導市場領導股嘅意思就係佢會先個大市。當個市可能仲跌緊嘅時候咧，佢已經企到硬。當個市開始由低點向上嘅時候咧，呢啲股票有機會係領先去突破石盒，咁所以呢啲係我哋焦點會好留意嘅強勢股嚟嘅。而當呢啲股票越嚟越多嘅時候，我對個市嘅嗰個嘅睇法亦都會越嚟越好咯。咁我哋亦都細心地睇翻 SOXX 呢一個嘅拉回係咪即係睇落好似好突兀啦，一支大嘅陰燭，然後成交放大。咁但係我哋仔細睇咧，其實佢呢個 pullback 其實都有機會係一個洗盤嘅作用嚟嘅啫。即係當我拉翻呢一條嘅下降趨勢線嘅時候咧，其實會見到禮拜五呢一日咧 exactly 又係 retest 翻呢一條 OK 輕輕突破咗之後咧 retest 翻呢一條嘅由本身嘅阻力潛在變翻做支持。咁亦都咧喺個低點反彈翻上嚟咧，其實佢亦都係啱啱 retest 到去0.618呢個好常見嘅一個 Fibonacci 嘅黃金比率嘅支持啦，0.618。咁如果我哋 zoom in 多少少睇咧，其實呢度亦都係一個裂口，小視圖，你會見到一個上升裂口，上升裂口佢禮拜五落翻嚟咧，其實 exactly 就係 test 翻呢一個裂口嘅 support。
咁如果有 support 有呢一啲多重嘅 support 啦，趨勢線0.618裂口呢啲多重 support 有買盤又係有機會 take 翻個主導權嘅一啲位置 long edge 啦，我哋叫做多頭有優勢嘅位置。咁即係我哋見到其實一方面半導體板塊佢係落咗嚟一個 long edge 多頭優勢嘅位置，另一方面我哋見到好唔少啊嘅強勢股有質素嘅股票咧 hold 到呢啲嘅 set up 係有機會咧之後係突破。咁跟住我哋睇埋 Finfix 嘅板塊熱度圖嚇，呢個禮拜五收市嗰個嘅樣，我哋見到市場唔係全面 risk off 嚇，即係只係仍然係停留喺一啲 AI 股嘅調整。咁但係咧整體嚟講咧，資金係冇從股市撤離嘅跡象啦。縱然中東嘅不確定性，縱然講緊驚加息都好啦，咁呢個係好事嚟嘅。咁我哋睇埋油價。油價咧，其實上個禮拜咧，啱啱禮拜四、禮拜五咧，就係上到嚟一個重要阻力嘅位置。咁呢個阻力就係由呢一個高位起點啦，拉翻落嚟低點，彈翻上嚟咧，就係啱啱彈到0.618啦，又係一個阻力，同埋就係呢一條趨勢線嘅阻力。咁我 zoom in 咧，亦都係一啲上升通道嘅頂嘅阻力，即係又係見到咧呢啲多重阻力咧。咁就係調翻轉 short edge 空頭有優勢嘅位置，去到呢啲阻力咧，佢就對翻落去。咁油價對翻落嚟就即係利好個大市咯。咁呢個都係我而家睇個市係相對地 positive 啲嘅原因。OK，咁即係其實我分享嘅呢一啲位咧，其實反而係同而家大眾情緒係相反。大眾情緒會係比較 bearish，我留意到譬如 social media 由之前呢啲位置好 bullish，去到最近呢個禮拜我會留意到，或者呢幾日啦會留意到。好多人話有個市有排都未跌完，啲 AI 股有排跌，有排調整，咁個主流個情緒變咗係咁樣嘅。咁但係我哋諗，其實喺股市入邊最容易賺到錢係咩嘅時候？最容易賺到錢就係你買到喺一啲升勢嘅起點咯，一啲 momentum uptrend 嘅起點咧，你部署到啲啱嘅股票咧，就係最容易賺錢嘅時候。OK， 好啦。咁但係當升勢起點嘅時候咧，往往就係大眾係比較悲觀，唔敢買嘅時候。咁我哋睇翻啲即係實質數據啲嘅情緒面咯。AII 呢個 sentiment 嚇，啱呢個禮拜係40幾% bearish 嘅 bullish 得翻29%，咁係悲觀嚇。Fear and greed 係 fear 嘅。OK，咁即係我哋見到大眾情緒係差，但係喺股票嗰度咧，即係我呢度一啲嘅例子啊，係股票越行越靚嘅。即使喺個市跌落嚟，跌得好似核突嘅時候，咁呢啲就係我哋要好專心嘅、好專注嘅時刻啦。就係要咁我會話而家我哋可能係接近一啲重要嘅趨勢轉折嘅時刻可能，但係要等待價格信號嘅確認啦。譬如價格上如果佢有呢啲嘅轉勢向上，即係 follow through day， 我哋叫 follow through day， 行咗個 higher low。趨勢轉折行翻上嚟 follow through day， 有呢啲嘅跡象，留意緊呢啲嘅 set up，佢真係喺個市低點反彈嘅時候，佢真係有向上突破嘅買盤力量湧入嚟，向上突破，咁呢啲就係我會想見到嘅確認啦，去進一步 confirm 個市真係有機會轉翻向上啦。正正就喺大眾而家係睇淡bearish 嘅時候 ，OK， 咁呢啲要留意住。好啦，跟住就簡短講下譬如點睇嚟緊今個禮拜仲有好多嘅未知數啦，財報季。咁我話如果個市係向 bull case 咁樣發展咧，其實嚟緊譬如 Amazon、Microsoft、Meta 呢啲，咁我會話理論上其實應該唔太會見到話佢哋嘅 AI capex 會減少 slow down 嘅跡象。咁其實 Google 已經見到係向上啦，咁你就要有個意識明白到呢一場 AI 係一場軍備競賽嚟嘅。當人哋仲加緊咧，你係唔敢自己減慢嘅，因為你一減慢嘅時候，人哋加大，人哋真係做到一個更強嘅算力提供到嘅時候咧，你提供唔到你就會跑輸。所以呢個軍備競賽咧，係大家唔會咁隨便減慢落嚟嘅，除非有一啲好大嘅 event 嘅結構性嘅問題啦。咁但係而家見到 Google 係向上緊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其他都有機會係繼續向上嘅。咁呢個係即係我自己睇法。咁但係重點就要睇好啦 ，capex 向上，理論上 AI 硬件股會受惠，但係另一個重點就係市場而家亦都好講求回報。
佢哋雲業務嘅表現係點樣咧？咁 Google Cloud 嗰度我哋亦都見到 AI 需求好勁啦。咁呢個大機會係宏觀環境需求好勁嘅。咁當然 Google 佢 Gemini 帶動到個 Google Cloud 增速係好事啦。咁即係如果 Microsoft、Amazon 佢哋嘅 Cloud 嗰度正常都係有一個譬如比之前更加好嘅增速咧，咁應該都係好事嚟嘅。等等等等，同埋亦都可以睇埋佢哋自然芯片嗰啲嘅情況，譬如有機 efficient 幫到嗰個 cloud computing 嗰度慳到幾多成本，咁呢啲都係可以留意嘅財報嘅重點啦。咁就FOMC 加息嗰度咧，咁我哋可以睇翻其實就市場係預期緊嚟緊第四季會加一次息啦。咁出年可能會加多次息啦。咁呢啲其實一路喺個市跌緊，同埋嗰個嘅債息升緊，咁其實咧price in 緊呢樣嘢㗎啦。咁特別啱啱由油價驅動到個債息又向上抽咗多啲啦，加息嘅概率又向上升咗多啲啦咁樣。咁但係我話其實呢啲都係個市 price in 緊預期緊嘅嘢嚟嘅。咁如果你話之後個加息預期低翻，咁個市係一個好明顯嘅利好啦。咁但係你話就算嚟緊個 FOMC 話比較鷹啦，話預期緊咧，可能第四季真係會加碼息㗎啦。睇下下年即係繼續按住咁樣嘅發展咧，咁我相信對個市都唔會話好大影響嘅，因為個市已經有一個下跌係反映緊呢一個嘅擔憂啦嘛。咁所以其實有機會sell the rumor buy 翻 the news 都唔定嘅。咁呢個係樂觀啲嘅睇法啦，當然呢個係樂觀啲嘅睇法。但係我會話對個市真係殺傷力大嘅咧，就係如果話今個禮拜7月29 FOMC 佢突然之間就同你加息，咁呢個對個市係殺傷力大嘅，因為個市係 pricing 緊唔加息噶嘛，大機會係不變噶嘛。如果突然之間7月29號話加息啦，而家就加息啦，咁係對個市會殺傷力大嘅。咁呢個就係個風險位，但係我自己睇就機會係唔大嘅，因為過去嗰 Kevin Walsh 幾次發言其實都見到佢喺加息嘅取態上咧比較保守嘅，佢唔會即係隨便話。即係佢會話一次半次嘅數據唔代表啲咩，一次嘅 CPI 一兩次甚至嘅 CPI PCE 唔代表啲咩，即係佢係比較保守。咁同埋你即係諗翻佢其實啱啱當選，佢政治取態上雖然佢成日話聯儲局係獨立，聯儲局係獨立，但係你知道喺呢啲政界又好即係呢啲嘅關係上面又好，其實佢好。即係點都會尊重阿 Trump 嘅時候，亦都唔係一個好迫切要加息嘅時候。其實佢好即係比較大嘅機會，佢唔會咁快去做一個加息嘅動作。當 Trump 揀佢嘅時候，expect 佢係減息嘅時候，咁呢度有一個張力嘅嚇。咁我自己睇機會唔大啦，加埋 Kevin Walsh 比較保守啦，同埋中東嘅變化好快嘅時候，市場係喐得快啦，但係實際上你做決策嘅人，你會唔會因為即係一個禮拜油價抽升翻，跟住就即刻做一個加息嘅決定咧？其實又未必係咁輕率咯。咁即係我見到一啲官員嘅講發表係急嘅，就話覺得加息先。咁但係睇翻 Kevin Walsh 佢就比較保守啦。好，咁我想分享嘅一啲嘅重點就係咁樣咯。最後就講埋股票啦。咁股票我講幾隻 focus 㗎啦。Dell 先啦。Dell 我上個禮拜都提到㗎啦。咁譬如我上個禮拜講 SOSX 半導體階段性底部，咁我提出一啲個別嘅強勢股，咁 Dell 我自己都有買到 ，OK Dell 我都有買咗。咁走勢唔錯嘅我就喺50天線呢度反彈上嚟嘅時候買入咗，跟住就 SMCI 出業績個 margin 比預期揼一個 double 咁樣噶嘛，利好咗 Dell 啦，亦都係 AI 伺服器。咁見到係禮拜四納指跌，咁 Dell 冇乜跌過，呢個納指 gap 單嚟嘅 Dell 冇乜跌過。禮拜五 SOSX 跌4.4%，Dell 又冇乜跌過，呢個就好positive 嘅跡象嚟嘅。咁我會等，即係我會覺得佢呢度呢個 pivot 有機會喺個市向上嘅時候，佢即係反彈個市反彈嘅時候，佢有機會突破嘅。咁我自己仲揸緊嘅時候，我就會留意一啲潛在加注嘅機會啦。咁但係我唔知佢而家已經行完呢個，定係可能佢要好多一兩個 trading days 耐少少個 pivot 先至係如果個市配合到嘅話，先有機會突破。咁但係 Dell 係一個靚仔嘅 set，同埋我哋可以睇埋佢weekly 咯。
嚇。咁呢一種走勢，即係一啲真係動能股咯，強勢動能股嘅走勢就係、急漲，然後進入幾個禮拜，1、2、3、4、5、6、7、8，7到8個禮拜嘅 sideways 我哋叫做橫行整理。其實周線圖係一個 high tie flat 嚟嘅高窄旗形嚟嘅，咁係有機會係未完啦，有機會係延續嗰個嘅 power move 咯。咁如果呢一種嘅走勢，譬如我哋過去睇強勢股，咁譬如 SNDK 呢一類都係呢一種嘅走勢咯。momentum 嘅升勢，跟住 sideways，跟住就再突破即係過去我哋都其實喺唔少嘅強勢股身上，就算再遠啲，譬如你話睇翻 Nvidia 遠啲嗰一個嘅時期即係我哋都會有見過呢一啲嘅走勢啦power up trend。Power up trend 做一啲嘅呢個短啲啦，1、2、3、4、5到6個禮拜嘅整固啦。Power up trend 突破呢啲嘅 power up trend，然後整嘅突破。咁我即係 anyways，即係我喺 Dell 見到呢一種嘅 pattern 啦。咁我覺得係吸引嘅，即係從 risk reward 嘅角度嚟講，當然佢有機會 fail 啦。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買入點 OK 嘅，上個禮拜我都分享咗 YouTube。咁我自己買入點 OK，即係我已經係收翻風險㗎啦。買入完之後，本身買入嘅時候個 stop 係呢啲嘅位置，咁我已經收翻風險。咁所以我即係風險係冇乜啦，或者好細啦。咁但係我搏緊個 reward 就 potentially 就即係吸引咯。咁 Dell 啦。另外就係一隻軟件股 NTAP，咁呢個之前冇分享過嘅，但係我見到成個 setup 又係好靚仔，類似又係呢一種啦睇個技術面先，又係啲 power up trend 跟住做一個窄幅嘅整理，咁係啦，你見到我畫咗個圖表咁樣啦，咁有機會突破啦，亦都係上個禮拜四禮拜五啦，尤其係禮拜五個市跌嘅時候逆市升啦，行咗個 BCP 或者收窄旗形咁樣 set up 咯。咁我講少少 NTAP， 其實佢係做數據儲存嘅軟件嘅平台。咁講到數據儲存，就又講下佢同記憶體股有咩分別啦。記憶體嗰啲硬件股其實佢就真係做緊一個容量嘅硬件層，即係譬如打一個比喻就係佢做一個箱做一個盒咧，去裝住 store 住好多嘅數據咁樣。咁咧 app 咧佢就係做好啦，咁你有個數據倉庫，有個盒，你都要有人識得管理噶嘛，做一個管理即係你有圖書館，你都要有圖書館管理員咁樣噶嘛。咁佢就係做咧呢一個管理嘅系統呢 app 就係做數據儲存，企業級嘅儲存嘅系統。咁佢管理呢啲數據好重要，其實即係你好啦，數據 store 咗佢哋，你點樣去有效地揾翻你需要嘅數據或者保護好啲數據或者將啲數據餵到俾 AI 去 for AI 做 AI 嘅 training等等等等咧，咁佢就係做呢一層嘅系統啦，系統嘅軟件啦咁樣。咁佢嗰個嘅定位就係咁樣咯，NetApp咁我密切 focus 嘅股票，跟住就講埋 Snow 先啦咁 Snow 就我如果有睇我片 keep 住睇啦，咁你都會知道 Snow 我都講咗好幾個禮拜㗎。咁譬如呢3個禮拜條片開始有 rotation 硬件股流去軟件股，咁我都提到 Snow 㗎啦。咁當時我已經買咗㗎啦。咁 Snow 我就係呢一個佢突破下降軌嘅時候買入咗啦。咁即係 turns out 係 hold 得幾靚嘅，即係個市後尾再回調嘅時候，其實一路 hold 喺20天線之上，即係靚仔嘅。亦都如果嚟緊個市有翻一啲向上嘅轉折的話咧咁我會認為 Snow 係有機會突破咁我呢度補充少少我對個市嘅睇法。其實我會認為個市咧喺嚟緊8、9、10月咧都唔會真係有啲咩升勢，個市其實有機會係繼續挫嘅。咁只不過喺繼續挫嘅時候咧，佢就有機會譬如一啲反彈浪嘅時候咧，呢啲強勢股咧就已經係有機會自己 start 一個 up trend 㗎啦，就唔會等個市咧真係個市再突破嘅時候佢先至行
好多時喺個市反彈嘅時候咧，嗰啲強勢股已經行㗎啦。咁呢個我嘅睇法。咁 Snow 我仍然揸緊啦，我認為佢係有機會喺個市反彈嘅時候佢係突破啦，因為你見到好多靚仔啦。咁同 NTAP 其實有啲似嘅，因為佢都係做軟件、雲計算相關，同數據有關。咁只不過咧，佢比較特別就係佢背靠住，即係 Snow 嘅存在係背靠住個三大雲廠商啦。咁因為好多企業係同時間有用 Google Cloud 或者用 AWS，佢唔會淨係用死一間，好多企業佢會用兩間雲，甚至用晒三間雲，就係為咗分散風險、分散雲嘅供應。咁唔會俾一間製造用一間嘅時候，佢個 bargaining power 會低；佢用兩間或者三間嘅時候，嗰個嘅議價能力會好啲，諸如此類。咁但係佢分散咗兩個雲、三個雲啲企業啊，咁佢就要用 Snow 去做一個統一嘅平台咯，即係佢要喺呢個雲度攞翻啲資料，嗰個雲度攞翻啲資料。咁 Snow 嗰個平台就係幫佢做呢樣嘢，再做埋 AI 嘅 training for 企業去用咁樣。咁所以雲嗰個用量提升咧，對 Snow 係一個直接嘅影響嚟㗎。咁 NTAP 就係 focus 喺數據儲存多啲，而 Snow 咧就係 focus 數據分析嗰邊。數據應用嗰邊會比較多嘅，咁所以兩者係互補啦，兩者就唔係競爭嘅關係。咁睇翻 Snow 嚟講，嗰個嘅周線圖其實都幾靚仔嘅，其實 IPO 之後佢冇乜真係嘅升勢，咁但係去到而家真係 AI 嘅食正 AI 條水咧，咁我對佢都有啲期望。咁見到啲 earnings EPS pick up 緊。由之前唔係好賺錢，去到賺錢，去到1蚊、2蚊、2.7咁樣。咁你話喂，軟件股好貴喎，即係譬如佢200幾蚊嘅時候，EPS 得2.7，100倍 PE 喎。咁呢個係軟件股嘅特性嚟嘅，係軟件股，因為軟件股其實佢一做得起嘅時候，佢嗰個嘅嗰啲 earnings 可以喺幾年之間暴增得好快。即係譬如舉個例，譬如睇翻 Let's say Meta，其實 Meta 喺2019年嘅時候 EPS 得6蚊嘅啫。而家講緊去到35蚊，2027 forward P 即係 estimate，咁係6倍嘅，喺呢5、6年間、6、7年間都有6倍 EPS。Amazon 咁樣，咁佢2019年嘅 EPS 得1蚊嘅啫，而家講係10蚊，即係其實你點解俾到咁高嘅 PE 係因為背後市場期望緊，好啦，幾年後佢真係食正條水 AI agent 趨勢帶動底下，佢嗰個嘅業務收入增加，帶動盈利增長嘅時候，佢可能市場睇緊 EPS 唔係2.7，睇緊未來都係10蚊樓上嘅時候，先至有機會。而家已經俾緊呢一個嘅價，甚至有一個上升嘅空間，係啦。咁所以多數啲睇潛力發夢嘢都係軟件股為主，比較多，因為嗰個增長空間係好大。咁最後分享多隻就我自己睇緊就 Cerebras 就係佢之前上市嘅時候好矚目啦，好多人講啦，咁但係一路跌嘅時候就開始靜咗。咁但係我往往就係啲人成日問我 IPO raise 買唔買得過，sorry 問我 IPO 買唔買得過，咁我成日都話我會等上市之後回調，咁我會好中意等佢回調，回到冇乜人留意嘅時候，我會睇呢啲盤整嘅時候係咪有啲大錢流入嘅跡象。咁去到啱啱呢個禮拜咧，我係見到有嘅。當沉寂到冇乜人再睇呢隻股票嘅時候咧，去到呢啲位咧，佢係有突破，有大錢流入嘅跡象。OK，咁講少少背景，佢係做乜啦？咁一上市嘅時候，如果有印象就好多人話NVIDIA 殺手咁樣諸如此類。咁其實咧，佢同 NVIDIA 或者 AMD 嗰啲嘅芯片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譬如佢哋啲芯片越做越細咁好興。咁但係Cerebras 佢係反其道而行，佢係做一張超巨型嘅芯片，巨型到咧係一個 iPad Mini 嘅 mon 咁上下嘅 size，超巨型嘅芯片。咁有咩好處咧？因為當本身嗰啲好細嘅芯片咧，其實佢用起上嚟咧，佢要溝通啦，芯片同芯片之間要溝通啦。咁溝通嘅時候會有延遲啦，同埋咧，當個芯片做得好細嘅時候，你嗰個嘅就係做一個極致嘅算力咯。好細嘅時候做一個極致嘅算力，但係 NVIDIA 嗰啲芯片極致算力之後咧，佢係唔夠記憶體嘅，佢記唔到啲嘢，計完之後記唔到啲嘢，所以佢要加個 HBM 喺隔離幫佢記住啲嘢，高頻寬記憶體。
好啦，咁呢個 Cerebras 嘅芯片咧，一大塊做晒咧，有個好處就係咩咧？佢唔冇延遲啦，因為佢唔需要好多塊一齊溝通啊嘛。佢一塊過俾你，冇延遲。同埋咧，佢喺呢一塊大塊嘅芯片咧，已經係內置咗一個叫 On-Chip SRAM，已經係有嗰個記憶體頻寬做嘅喺上面，佢唔再需要 HBM 噶啦。即係如果用得 Cerebras 嘅芯片咧，係唔需要再有 HBM 去 support 住嗰個嘅記憶體咯。咁所以如果咧 Cerebras 喺未來真係個份額越嚟越大嘅時候咧，HBM 嘅需求係有機會壓縮㗎。咁呢個係一個突破記憶體牆或者對 HBM 係一個利淡嚟嘅。咁但係你話而家係咪即時短期內有影響就唔係，因為佢而家 Cerebras 市佔率好細好細，喺個芯片市場唔夠1%嘅應該係，咁啊好細嘅啫。咁但係佢未來幾年可能有個增長嘅空間，因為佢做到呢啲嘅嘢嘅時候，佢低延遲，然後有內置記憶體，咁佢喺個 AI 推理嗰度咧個速度快好多。即係呢個就係點解啱啱呢個禮拜 AMD 又話要同 Cerebras 有合作，CrowdStrike 又同佢有合作，咁樣就係 Cerebras 咧佢喺推理嗰部分，或者再專啲咁講，佢負責 token 生成嗰部分咧，因為低延遲嘅關係咧係快好多，咁啊聲稱去到5倍嘅。比起本身普通嗰啲，咁但係你話 AMD、NVIDIA 嗰啲芯片會因為咁而俾佢打殘唔會，因為佢哋相對嚟講 AMD、NVIDIA 都係一啲通用嘅芯片嚟嘅，即係 AI 訓練又得，AI 推理又得，做唔同嘅嘢都得。但係 Cerebras focus 咗 AI 推理嗰 part，或者再 specific 啲就係 generate token 呢一 part 啦嚇，咁佢係好快好快好快嚇，咁 OpenAI 都同佢合作，咁所以佢呢個技術都係一個。相對嚟講，對於行業係一個革新嘅技術啦，嚇，亦都係見到開始有一啲大嘅 brand、大嘅企業同佢合作嘅時候，其實啲錢又留意翻佢咯。咁我覺得即係我而家我都睇唔清佢幾年後會有幾勁，我唔敢講嘅。佢而家500-600億市值啊嘛，500幾億市值，我唔敢講佢話幾年後佢會幾多點樣勁。但係喺呢一個而家呢啲催化劑底下，佢有一個炒作空間，有一個增長空間，唔出奇。咁所以我就即係擺咗佢個 watch list。我即係如果有一個合適嘅機會，我會去諗住去部署呢隻股票咁樣，係。咁同埋往往一啲喺市場大主題底下嘅 IPO base 咧，嗰啲潛力都大嘅，咁我會留意住。即係譬如我1年前、年零前 CoreWeave 就係一個咁樣嘅例子咯，就係一個 IPO base 行咗出嚟，然後啊個市場趨勢配合嘅時候，有一個好大嘅浪出咗嚟，咁。Cerebras 就係一隻我咁樣即係留意緊嘅一隻股票咯，係啦。好，今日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係咁先，拜拜。